好犀利啊！不過個窗咧就花花地、蒙蒙地，但唔緊要啦。魚頭粥、魚腩粥、牛肉、豬潤粥，好多料啊！睇下啲料多到，一個師傅啊，10個爐啊！新鮮生滾啊！嗱，呢個炸魚，哇，犀利！睇好多料啊！阿 K 姐喺度行過，見到忍唔住都要攞個相機嚟拍一拍。呢間好出名㗎，香港人都會嚟食㗎。我個朋友佢話未嚟過、未聽過，帶佢嚟睇睇。咁咪企咗喺個櫥窗度睇見師傅整嗰啲粥，你睇下幾多料？外賣都好多料啊！咁阿 K 姐咧就企喺度5分鐘，好唔好拍咧？好唔好拍咧？都拍啦！嗱，一碗粥幾多料？一個師傅不停咁做啊，10個爐啊有。嗱，呢一碗粥。生滾啊！嗱，呢個牛肉豬潤粥，睇下幾多料？哇，滿到瀉晒啊！睇唔睇到？哇，嗰啲芫茜葱唔平㗎，不過真係足料啊！香港呢啲買少見少啊，呢間有幾廿年㗎啦，你睇下。魚韻魚肚，啖啖都係料嚟嘅，好犀利啊！而家喺個廚房出邊影緊個廚房，冇用神棍啊，用個手啊，隨機影啊！突然之間想影，攞起神棍都冇時間攞啦，嚇好多料啊！個窗咧就污糟邋遢花嘅，但唔緊要啦。最緊要影到個師傅做嘢嗰個神髓啊，不停做啊，好犀利啊！呢個廚房好細嘅，佢都唔知我影緊佢啊，埋頭苦幹啊！你睇幾多料？哇！呢個係魚韻粥，應該係真係要嚟食啊！我個朋友阿 Ken Sir 啱唔啱啊？嚇50年老字號啊！係啊，好出名㗎！新興斬啊！新興斬啊嚇！阿 Ken Sir 唔知道啊，原來好多咯。嗱，Ken Sir 唔好喐，Ken Sir 唔好喐，我睇平日嗱，阿 Ken Sir 動個手指公俾你嚇。嚇，唔知道呢間嘢啊，唔知道呢間嘢啊！嗱，我拍一拍。嗱，呢度對面咧就係白加士街公廁同埋浴室，翻新過嘅，1年之前搭晒棚，而家就新嘅白加士街公廁，大家睇到啦。咁我帶阿 Ken Sir 嚟睇下，好足料啊，好犀利啊！呢個廚房，個廚房好細啊，我諗個廚房係5尺乘5尺，好細嘅啫，一個人做晒。嗱，佢有呢個白粥底，呢碗白粥。呢個好似幾出名嚇，煲緊，跟住咧嗰啲魚啊，新鮮魚啊，呢個又落啲料啦。香港啲師傅真係一個人可以做咁多嘢。嗱，呢啲係睇先，
只注意有掌聲。嗱嗰啲魚，有個玻璃隔住，睇下幾多料。OK， 足料啊，足料啊，好多料啊！新興棧啊，食魚粥、食牛肉粥、食新鮮嘅生滾粥，好出名㗎呢度。魚腩粥啊，好熱啊！好味。好熱啊！